咁啊，最後啦，最後咁啊，如果佢想睺啲股啊，有啊做只推介股啦嚇，咁可以揀只普拉達啦。我覺得是普拉達，其實有兩個原因嚇。一個原因就是佢出咗嗰個業績其實都唔錯啦，咁啊都好過市場預期啦，咁啊所以就彈咗上嚟。咁然之後其實今日嚟講就輕輕咁啊，想做一個向上，咁啊一個延續翻嗰個升勢喺度啦。咁啊暫時啊對應盤就升緊4.幾%啦嚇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想去揾一啲唔係同個大市撚住太過相關嘅股啦，然之後嗰個公布完業績啦，再加上佢啊，其實嚟緊嗰個消費，我相信其實都應該唔會太差嘅啊。咁同埋啲奢侈品，其實佢係疫情之下，其實都可以 keep 到佢加價啊。咁所以整體上嚟講，我相信就係都叫平平穩穩嘅一隻股啦。然之後佢嘅業績公布完，嗰個走勢又向上逼呼嘅話，其實係可以去跟進下，咁睇下佢下一個位啦，有冇機會上翻去55蚊先啦。如果上得到去55蚊嘅話咧，咁啊挑戰翻去啊舊年年尾啊做出嚟嗰啲高位啦，咁就係挨近58.3嘅呢啲咁嘅水平啊。咁啊55，然之後就58.3啦。啊向下就最近嘅。啊！你真係諗住去向上，其實呢只都係要，如果佢要整固下，其實都唔出奇嘅。佢但係如果真係要擺得好短好短嘅話咧，我就會擺裂口衝完上去少少裂口啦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。啊嘅做出嚟嘅低位啦，啊咁啊48.5毫半。但係照正路嘅話咧，其實我應該就擺翻喺之前做出嚟嗰底啊，咁就喺44.9。的水平，如果是正常上的话，我就这两个位置，如果很短的话，那就放48.5毫半，正路一点的话，那就放44.9这个位置，如果真的对回穿下来的话，怎样应该要退回出来先，即如果它这样都穿得到回来的话，那应该这个其实都是一个假突破，这个大家可以抠一下，如果想揀一些有一個 potential 向上，同埋同個大市個correlation， 即係個關聯度唔係話即係相對上咁高嘅股份咧，其實只布拉達係可以去留意。